以下係檢查座廁同埋水箱嘅。座廁要冇爛啦、冇裂啦、冇損毀啦。螺絲要裝齊啦。座廁底要抿好啦。個水箱要冇爛、冇裂、冇崩。撳水掣要安妥。水箱螺絲要裝齊。來水喉及去水喉要冇損壞，要乾淨，冇漏水。喉碼要足夠，冇生鏽。我哋搖下個座廁睇係咪穩陣，檢查個座板係咪安妥。我哋試一試水，睇下去水係咪暢順，有冇淤塞。我哋檢查下啲尾喉有冇漏水。我哋再檢查個水箱入邊有冇積聚啲垃圾，水箱有冇漏水，穩唔穩陣。我哋睇下個滿水位啱唔啱，有冇過高或者過低。